咁我今次呢個 video 就想反映下一個令人憤怒嘅問題。我尋日喺 Facebook 嗰陣咧，就見到蘋果日報就 share 咗一個 video 嘅標題就係5大男生反感嘅妝容。不如大家今次就同我一齊睇，睇下你嘅反應會係點樣。第5位，粗黑一字眉。韓流係就係好興一字眉，但條眉又直又粗又黑，陣殺氣真係嚇親好多男仔㗎。第4位，大紅唇。喺女仔嘅字典入邊，大紅唇係代表性感，但好多男仔都會覺得烈焰紅唇俾到佢哋好大嘅壓迫感啊！搽翻啲半透明嘅粉紅色唇膏，又有好氣色，又大大提升到親和力。第1位，臥蠶妝，有男網友更加形容打亮嘅效果咧，似未抹乾淨嘅眼狗啊！乜原來男仔覺得閃粉係眼屎啊？要擺多啲先，咁樣先可以嚇走佢哋。男仔都係中意啲簡單乾淨嘅妝容啊，化翻個普通嘅偽素顏妝就最得男仔歡心啦。睇完呢個 video 之後呢，我尋晚就加咗呢個留言，乜我哋化妝係俾男仔睇嘅咩？我呢個留言呢已經有成25個 likes 啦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呢個 video 有嘅留言啦，好唔好？呢個人呢就話你夠索，點化都得，唔化都仲得，你唔索就。自從我 post 咗我個 comment 之後呢，好多女仔就開始打擊翻，就話其實自己開心咪得咯，或者化妝都係為咗自己開心，理得咁多咩？所以女人化咩妝係要就翻男人嘅要求，好似開始咗一個小革命咁樣。其實而家係應該係興悅己所容多啲，雙重標準呢樣嘢。其實我哋身為女人喺社會上面已經受到好多嘅壓迫感，要減肥啦，而家又興咩雙眼皮手術啦，唔通我哋使咁多錢去買呢啲令我哋開心嘅化妝品，全因為男人？你覺得我買呢個嗰陣會唔會諗起我男朋友？會拎350蚊去買呢樣嘢，係為咗氹佢開心，係為咗佢覺得我靚？我哋想點化妝就點化妝啦。點解呢啲 video 可以咁流行，可以個個都讚好？但係如果我哋一見到 video 話5大令女生反感嘅髮型，咁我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個下場會係點樣。Point is， 重點就係我哋為自己做嘅嘢係為自己去做。如果男仔你想氹女仔開心，你唔好話我覺得你唔化妝都好靚，應該係你想點樣我都會中意你，你想點樣你都靚，唔關我事。Oh my gosh, guys, there's like so much in here. I don't even